現時咧，我哋見到啦，其中部分嘅慈善航小輪啦係繼續係鳴笛，部分咧已經係開始行駛㗎啦。趙宇傑啊，發進請講。咁而家鐘樓啦，咁就正式完成咗個歷史任務啦。咁鐘樓咁而家嚟緊，佢其實都係一個歷史嘅古蹟。咁佢之後其實入邊嘅零件啊，或者佢嘅錶面啊，咁其實會送去邊度咧？係啊，鐘樓咧嘅零件咧就會係送去博物館咧，係方面係展覽㗎。講翻現場嘅情況啊，范俊彥。咁而家咧有唔少市民啦，繼續係喺現場影相啦。咁暫時咧仲係未見到咧佢哋係離開㗎。而現時我哋畫面見到啦，咁其中一架嘅慈善告別航嘅小輪啦，已經咧係向住尖沙咀嘅方向行駛㗎啦。而尾隨嘅咧，亦都係有第二架咧航行緊。船上邊啦，我哋見到啦，呢啲市民咧係全部係需要買飛啦，係上船㗎。佢哋喺船上邊咧不斷咁影相，向住中環天星碼頭啦影相，記低中環天星碼頭嘅最後一刻。而家我哋畫面咧就見到大概係1至到2艘嘅小輪啦。咁其實5艘船家係咪都未係逐手出發定係點㗎？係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咧，應該係呢5艘嘅小輪咧，應該係逐手啦，係到係開往去對岸嘅尖沙咀方向㗎。咁講翻啦，咁其實咧喺船上邊嘅乘客啦，咁全部咧大約係有1800位㗎，咁佢哋都係先前啦預先係買咗飛嘅市民嚟㗎。咁其實今次咧，呢個中環天星碼頭啦，係第4度啦，因為填海問題而搬遷㗎啦。趙宇傑啊，咁而家喺碼頭中環碼頭附近嘅市民，而家繼續係留喺度啊，定係離開緊㗎啦已經？係啊，部分市民啦，喺隨住中環天星碼頭啦，關閉之後啦，係已經係陸續離開㗎啦。咁但係部分呢，仍然有一啲嘅市民呢，係繼續咧喺碼頭呢度啦，係喺度影相，暫時咧都係唔肯離開㗎。而警方方面呢，亦都喺現場咧繼續咧係維持住秩序。而現場見到啦，除咗碼頭嘅廣場啦，仍然係有市民啦喺度聚集住之外啦，佢對面隔離嘅一個停車場嘅頂層啦，亦都有唔少嘅市民啦喺度拎住相機喺度影相㗎。咁再講翻呢個碼頭啦，其實呢個碼頭呢係喺1957年度起好㗎，咁同年嘅12月15號就正式啟用，咁屬於係第3代嘅中環碼頭。啱啱完成歷史任務嘅中環天星碼頭呢，其實個設計就比較簡單，咁佢呢就純粹係攞嚟載客用途嘅啫。而之前啱敲響過12下鐘聲嘅碼頭大鐘啦，咁其實佢機面同機芯呢，遲啲呢就會送到去歷史博物館，而個銅鐘呢就會送到去新碼頭入邊展覽。而講翻個大鐘其實都好有來歷㗎，咁個位於愛丁堡廣場嘅大鐘呢，其實就係當年啦渣甸洋行嘅東主兼天星小輪總裁呢送俾天星小輪㗎。
而個大鐘係同倫敦嘅大笨鐘係屬於同一個生產商去製造。咁而家畫面見到呢，就係新碼頭方面嘅新鐘樓。咁其實佢嘅響聲同埋個設計呢，外表嘅設計呢係同舊鐘樓一樣㗎，但係呢，佢入邊有啲零件呢，就已經係用電子零件去行，就唔係用舊鐘樓嘅齒輪去行㗎啦。係啊。至於傑啊，想問下你而家睇唔睇到新碼頭嗰邊嘅情形㗎？係，我哋呢邊咧都係望到新碼頭嗰邊嘅鐘樓嘅情況㗎。可以講翻啦，呢個新嘅天星碼頭啦，設計方面呢係採用咗上世紀嘅建築，以1912年嘅舊天星碼頭呢係為藍本㗎，興建咗3層嘅仿古碼頭。咁稍後呢，呢一個碼頭呢，喺朝早嘅時候呢就會係正式啟用㗎啦。新碼頭咧，其實喺聽朝6點半咧就會正式啟用，而首班嘅渡輪呢就會喺7號碼頭6點半嘅時候開往去尖沙咀㗎。至於傑啊，咁最後麻煩你講下天星碼頭呢，而家嗰5艘嘅慈善導航輪咁開晒未呢？係啊，范俊彥啊，我相信啦，5艘嘅慈善告別航小輪啦，係已經係陸續咧係開出㗎啦。因為咧呢5艘嘅小輪啦，係隨住鐘樓午夜12點鐘聲響起之後啦，係咧然之後就會開出㗎啦。咁你咧駛向係尖沙咀嘅方向。而講翻中環天星碼頭呢邊啦，咁雖然呢嗰5艘嘅慈善告別航小輪已經係陸續咧係駛離開咗㗎啦，而碼頭方面呢，亦都係正式咧係關閉咗。咁但係現場呢，係仍然呢喺碼頭廣場方面呢，都有唔少嘅市民呢，係仍然係唔肯撒眼去㗎。唔該晒，趙宇傑喺中環天星碼頭嘅現場報導。